高，你唔知自己有畏高㗎，係咪先？如果有畏高啊，玩唔到㗎咯。我應該冇嘅，我話做一啲。你爬一次就知有冇畏高㗎啦。畏高都冇嘢㗎，你都爬到上去咯，可以做啲咩咧？係咪先？最多咪放手捉住條繩咯，係咪？嗰條繩綁住咗啊嘛。 OK， 好試下慢慢踎低個人，放手踎低先，放翻隻左腳落嚟，踎低，踎低個人，踎低，坐落嗰條咧放手，放晒手，放手，放手，係啦，放手，唔好捉嘢，唔好捉嘢，試下擺落自己大髀度，係啦，揈下隻手，休息下，休息嘅時候咧就放鬆個人休息，千祈就唔好捉住嚇，越捉住咧越緊張咧，休息唔到嘅嚇。點解要放低隻手咧？不停咁舉起隻手咧，血液運行得唔好嘅，等隻手咧放翻低，啲血液流大下啲氧。係啦，唞夠啦，就再嚟啦。如果攰嘅時候冇所謂嘅。落嚟啊！好，咁你放晒手喎，唔好係啦，嗱，放低隻手，嗱，面向埲牆喎，面向埲牆，唔好同條繩鬥力。最唔好就係咧，我要用力嘅，個身體唔使用力嘅，你越放鬆咧，個人就唔會轉嘅，你用咗力咧，個人就會轉㗎啦，得唔得？嗱，放鬆晒個人咧，係啦，好似坐千秋咁，慢慢落翻嚟就 OK 啦。係啦，好輕鬆嘅，係啦，好輕鬆嘅，好慢嘅嚇，快嘅，好輕鬆嘅。係啦，嗱，差唔多我哋臨落到地咧，就前後腳企落去試下，前後腳企穩先。係啦，當你企穩咗咧，先會再放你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嗱，好輕鬆嘅，係啦。OK 啫，OK 啦。右邊都會靚啲啊！輕鬆嘅，放手，係，繼續。聽到嘅，跳起呢個啊，咁你就上呢個，係啊。係，再落上面。好，咁你嘅係口號咯。開始啦。好 ，OK。挨佢呢個。係啦，感覺到條繩有少少緊啊，扯住啦，先好開始爬。右腳加高踭，係啦。啲左腳好多個，左腳。係啦，好似爬樓梯咁嘅，唔使咁緊張嘅，好輕鬆嘅。得嘅，呢個得嘅。我幫你。跟住隻腳開高踭。好快啲，個身去晒左邊，走去左邊。跟住左腳平住。呢隻手咧，係踩穩咗先，係啦，幾好嘅。左腳踩穩咗先，係啦。黃色嗰粒好靚嘅喎。係啦，踩。隻腳慢慢過我哋。因為我想可以過。係啦。好，跟住再入，再左移。跟住上一個，啊呢隻左手咧攞呢個，左手攞呢粒。係啦，右腳過嚟呢度。即係你右腳唞下先。好 OK，踎低個人，踎低先，踎低放手，係啦。嗱，之後唔好捉條繩喎，捉條繩咧就會轉喎個人，個重心會轉嘅。係啦，面向埲牆，攞兩隻腳頂住埲牆，掂住埲牆，等自己唔好轉就係攞隻手，唔好遞高隻手，放鬆，放鬆啊，遞隻手放，係啦，係啦，放鬆就 OK 㗎啦。你都好靚嘅。係啦，靚嘅，右腳。而安全帶咧要坐式安全帶，攞嚟坐咧係最好嘅。啊，千祈唔好咧挨住隻手咧扯住，千祈唔好坐晒下位啦。越受力就越好啊，安全帶。所以咧，呢隻要留翻俾。翻嚟先啊！好啊，落嚟 OK。因為呢隻右，呢隻左。嗱，唔好舉高隻手喎，舉高隻手會轉嘅。係啦。係啱啊！好。係啦。翻左手。係啦，面向埲牆，冇辦法，唔好背向埲牆，係啦。企穩喎，企穩，企穩。你右腳冇嘢踩，即刻馬都大個。好啊，係啊，爬幾級都得㗎，唔一定要爬晒上頂嘅，盡量試下就 OK 啦。呢邊都得，一樣嘅啫，下邊都係直嘅啫嘛。呢個好快已經佢爬過㗎啦，呢度。佢爬嗰個爬唔到嘅，呢個佢爬到嘅。好，1、2、3落晒，唔好跟住。係有一個幾大減壓，跟住落嚟啦都話。出隻手得嘅。好一步，再出手。呢個頑皮婆婆啊！跟住上腳，上腳。所以第一次就玩自己個字，跟住成個下手。出左手。我哋一齊學習下，你覺得佢爬得辛唔辛苦？呢樣嘢唔難嘅，因為你覺得佢爬得辛唔辛苦？唔係你自己喎，你覺得佢爬得辛唔辛苦？好辛苦啊，好似係嘛？你幾多辛苦爬啊？都好舒服喎，佢嗰啲爬圖啊。你啱啊！揾呢個得，揾呢個得。你揾到踩嘅地方都唔係都有踩啊。上腳，係右腳，再企起身。12點有個大手抽。
見唔見到佢點爬？係啦，佢要轉一下。佢咧唔係向上爬嘅，佢咧又爬左邊啲，又爬右邊啲，好似閃電咁樣左左右右嘅，咁會嘥咗少少力，但係都冇問題嘅都。右腳可以踩高啲喎，試下右腳踩呢個得唔得？係啦，出左手，嗰日踩住係攞左手，都左 OK 腳踩啦。遠啲，左腳可以做個對稱度嘅左腳，左腳踩呢個都得。係右腳唔好甩過嚟右腳，做個三角形啦。都 OK 嘅。踩個大啲，係啦，大啲細啲。右腳可以踩遠啲喎，做個三角形。係啦係係啦啦，，咁要出手，係 good。佢好輕鬆㗎，其實佢有時間托眼鏡啊，隻手其實佢好輕鬆㗎，係真係㗎。啊。你諗下，佢要好穩陣先可以放兩隻手一齊揸住得㗎，兩隻手一齊揸住個，係啦，慢慢攞右手邊呢個，係啦，佢右邊，慢慢佢右邊，嘅，最緊要踩穩。上一步，上一步，係慢慢走去右邊，慢慢走去右邊，係啦，一步。啲人咧好似隻腳咧擺好揸住佢，揸住佢啦。好，慢慢上，差一步㗎咋，可能嗰粒嘢㗎。解咗呢個先。係啦。嗱，慢慢伸隻手去呢度。幾好啊！我喺個好，攞。跟住嗌一個口號啊，到咗㗎啦，嗌一個口號。嗱，即刻翻中間。係啊，拉緊佢哋啦，啲坐低，個人坐低。高啲。坐低放手得㗎啦，嗌多個口號，自己一個口號叫咯，係咯。得唔得啊？嗱，我落嚟啦，我落嚟啦。啊，加油啊！聽順啊，哦好，緊㗎啦，踎低佢啊，放鬆放手放腳，放翻隻腳落嚟，踎低佢啊，嗱，試下兩隻手擺前面，左邊左邊㗎啦，保護個頭，保護個手。係啦，放低隻手就讓面向埲牆咁拍拍面，唔好捉住個石頭，唔好捉住條蛇，係啦，放鬆人。嗱，好緊張啦，再放鬆啲，隻手放低啲，係啦，挨個身向後少少嘅，唔好咁近條繩，係啦，坐喺度 OK 㗎啦。跟住，你都爬得幾好喎。好，嗰隻落 OK 嚟啦，嗱，前後腳幾好。不過咧，係咪落嚟啊？就捉呢只㗎啦。你哋繼續玩過次喎。哦，好啊，繼續啊，咁你捉翻住個蒿踩翻好，捉翻住個石頭踩翻穩嘅。我邊個想試埋呢條？哇！呢度曬到熱辣辣咁。係啊，呢啲熱辣辣啊，你啱啊，呢啲曬住啊，啲石頭好熱嘅。踩。我嗰時去阿長師兄嗰度，去自己佢射啲水啊，整濕啲石特登。我好熱啊！我做咩射水咧？好 fiction 咯。佢話練埋平衡咯，練埋平衡。整濕啲石。哇！揾你代好好多，揾第二個代真係唔得，真係。OK。啱啱代咗台。揸住你咯，揸住你咯，冇其他，揸住你咯。係正常嚟講都係會講好多嘢嘅，因為都唔係服佢哋。啱未？撈啊！撈啊！你記住，玩就撈啦，撈啦，咩撈啊？LOW 啊！佢係爭好遠啊，上邊個水平爭好遠啊嗰邊。依咩邊條？就算技術唔勁咧，個耐力都爭好遠，爭幾班。你點知啊？唔夠高啊，上腳。因為嗰啲大部分都識㗎嘛，玩嗰啲。好啦，先冇錯，上少少嘅爭好遠，左手，耐力都爭幾班。左手，唔夠高。呢個你㗎，你睇到邊個嚟㗎？啊！我都覺得佢哋係不停咁爬，啲咩開頭冇技巧，唔使技巧，不停咁爬，爬一條爬兩條，爬兩條，爬三條。好啦，爬完咧，下邊單一次，一條一講兩次，連續隻腳兩次。踩翻呢個先，踩翻呢個，左腳踩呢度。啊入機嗰啲細嘅啲嗰啲咧，一路爬上去收購，收完購呢個隔離嘅翻邊單再收購。好，依家見到啦。哦，又睇上次唔見喎。個量好少啊，因為我哋呢邊。點個粒？啊，架仔先。個量好少。你個目標咧，我應該攞呢個，你嘅左腳
你殺左腳打呢度咯，打呢啲。唔使啊，fit，OK 啦，OK 啦。佢話佢行街。好，放手啊，OK，放手係。得好啦應該。係啊，將個動作今日教喎，濕濕地。出左手，呢個可以攞個頂嘅。你先攞對呢個先啦。等佢我跟住你嘅睇翻，好，企穩啊，企穩，係啦，企穩，係。好，休息下，休息下飲啖水。前邊啦，正前邊有個你。